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斯特拉，歡迎收睇我嘅 YouTube 玩具收藏世界。咁今次要介紹嘅玩具呢，又去翻數碼暴龍嘅喎。咁呢一款呢，就係數碼暴龍04嘅變形玩具啦。佢就係暗黑獸嘅。呢套都係一套好舊嘅動畫，所以我講佢嗰啲劇情應該都唔會話做成劇透嗰啲嘅嗬。咁呢一隻呢，就係暗黑獸啦，啱有講過。咁佢就係由呢個輝二嘅阿哥輝一所變身嘅。咁因為輝一喺嗰套動畫嘅前期呢都係華人嚟㗎，咁所以十鬥士入邊其實呢一個即係佢用戰魂變身㗎嘛，咁佢就係壞人嗰時嘅。咁當輝一佢變翻好人嘅時候呢，佢就會變咗做另一隻叫做黑絲獸嘅。呢一隻佢嘅變形呢，就係由暗黑獸變過去黑絲獸。咁其實成個玩具嘅變形都係好簡單，因為佢唔會話好似冰紅獸咁樣呢，即係由一個好細粒嘅人形變咗一隻大隻嘅獸形。咁呢一個就唔係嘅，佢就人形變去人形啦。所以我一擰轉面，唔係我一擰轉面，佢一擰轉面呢，就已經見到有黑絲獸成個形已經差唔多出咗嚟㗎。所以即係你諗一諗呢，就會知道佢大概點樣變形，所以係非常之簡單嘅成個過程。咁我講翻佢就咁嗰時嘅樣啦。咁遠睇嘅話呢 OK 嘅喎，即係佢嗰啲紅色嗰啲呢都冇話偷懶油啦。咁佢隻眼呢，唔係佢隻眼，佢隻腳嗰啲眼呢，唔係腳眼，即係佢呢啲眼就有油出嚟嘅。咁呢把劍嗰啲都有油到啦。咁因為以佢一個即係佢呢種咁舊嘅玩具呢，所以對佢要求就唔可以話太高啦。因為始終我覺得會有少少唔公平咯。如果你攞翻10幾年同埋佢呢啲0幾年嘅玩具嚟對比嘅話，即係有差距係正常嘅。好，咁黑絲獸我一陣先介紹。咁開始變形啦。咁佢呢一個腳眼啦，就有個圓機嘅，就可以擰佢上嚟嘅。咁佢擰完之後就係呢個樣啦，呢個就係擰到一半嘅時候啦。咁再反過嚟，跟住就搞掂噶啦。好，咁個膊頭呢就可以打開，一打開已經見到隻獅子。因為其實我而家係影佢後面嘅，因為以黑絲獸嚟講呢度係後面。咁我擰翻過嚟前面先。好，咁前面睇嘅話呢，就已經變得七七八八啦。咁佢個頭因為係同暗黑獸唔同噶嘛，咁普遍嘅數碼暴龍玩具都係用呢一招啦，即係收佢個頭喺個身嗰度。其實變形金剛都有用到呢一招嘅。因為除咗個身之外呢，我已經諗唔到有啲咩方法可以收埋佢個頭。好，咁打開佢個身之後呢，就已經見到有黑絲獸佢個頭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要畫翻佢個頭出嚟嘅，畫完之後就要收埋啦。你睇下幾靚仔。好啦，快啲入翻去啦。咁呢一隻呢，就即係暗黑獸佢個頭就要整翻佢個角嘅，就要合埋佢啦。因為如果唔合埋佢就生唔翻嘅身嘅啦。咁叭一聲就已經搞掂。咁擰翻佢個頭啦，擰翻過嚟，再將佢嘅腳板都擰埋過嚟。咁而家成隻呢，就已經出咗95% 啦。你唔好問我點計，其實我亂噏㗎，90幾%啦。因為佢整翻隻手呢度呢，冇變嘅啫，所以我就猜測係95%。咁呢把嘢就可以接嘅，接完之後就拎翻佢個靚靚拳頭出嚟啦。其實應該拎咗靚靚拳頭出嚟先至再塞翻入去，咁樣會方便少少。跟住將呢一度收入去，咁就已經搞掂一隻手。咁另一隻手都係咁樣整啦。咁個可動性就一般啦，OK 嘅。對於舊玩具嚟講，即係佢咁樣又得。
咁其實數碼暴龍變形嘅系列咧，主要即係因為佢變形嗰個樂趣啦，咁所以佢為咗變形咧，佢個賣相就會下降咗嘅，一定會㗎啦。好，咁變形黑絲獸就係咁樣啦，成隻。咁擰轉後面咧，其實就好大嚿嘢喺度嘅。原版係冇嘅，即係動畫入邊佢唔會有呢兩嚿嘢喺度啦。咁因為佢都係玩具啦，變形玩具，所以就收唔到嗰嚿嘢嘅。咁佢嘅頭原來呢度咧都有個位可以咁樣接合嘅。咁合埋嗰時就係要收埋個頭啦。咁整翻開就係原本嗰時嘅。咁我影佢近鏡先。咁佢近鏡就係咁樣啦，又唔係話超仔細，但係都有整到佢啲眼出嚟嘅。咁佢四面八方都係獅子頭啦。咁佢啲金色我都覺得 OK 嘅。咁腳板就係咁樣啦。好，咁今次要介紹嘅就係咁多啦。拜拜。